發現我真係唔會中意一個 product 買好多隻色，甚至可能準備包色咁誇張，款係高遮瑕度得嚟，又有呢個滋潤度，又有持久度。呢兩支係迷你版，點解我有成3？其實我先仲係第4支嘅。買咗呢盒之後，我真係覺得我唔需要再買任何嘅大地色系眼影，佢嘅長度濃密度咧，都係我覺得放大咗我隻眼。你見我真係捽得好大力㗎啦，佢真係完全唔會啦。如果喺咁多支入面咧，其實我覺得最推介係呢一隻。Hello， 大家好，我係 Samantha， 今日咧就要同大家分享我嘅2025年化妝品最愛。咁喺呢一年咧，其實我都真係試咗好多化妝品、護膚品啦。呢一年我拍咗3個呢啲購物嘅開箱片啊，同埋用後感，大家有興趣咧都可以去翻嗰啲片度睇下我買咗啲咩嘅究竟。咁今年咧，其實我除咗一啲即係新試嘅化妝品，有啲咧都係一啲舊愛嚟嘅，我都想再 include 翻喺呢一條片度啦。過往呢幾年我都有嘗試去拍呢個年度最愛，我都會拎翻嗰啲片咧喺下面嘅，嗰啲都係我心目中仲係好中意嘅產品。咁事不宜遲，我哋即刻開始由底妝部分講起啦。今年咧係發掘 Skin Tint 啦，有色底霜、有色防曬嘅一年嚟嘅，好多品牌都出咗佢哋 version 嘅 Skin Tint 啦。喺咁多款入面咧，我就揀咗2隻同大家分享。第一個就係 Make Up Forever 嘅呢一個 Super Boost Skin Tint， 佢係一個好 all round 啦，透薄啦，有保濕度啦、持久度、貼膚度、遮瑕度，全部都係好我中意嘅嗰款妝感。大家記住 Skin Tint 嘅遮瑕度咧，絕對唔會好似一個普通嘅粉底一樣咁高嘅。咁但係呢一款咧，你亦都可以薄搽，亦都可以去厚搽。通常我都係 layer 2層咧，達到一個大概中度嘅 coverage 啦。我都有拍過一條係 Skin Tint 嘅影片，即係集合啦，大家可以 refer 翻嗰條片。咁 out of 咁多支，起碼我試過10幾款。今年點解我揀佢呢？不論係夏天、冬天用佢咧，我都覺得好舒服啦，同埋佢係真係好薄嘅一款即係底妝產品。如果你係真係淨係翻 office 咧，每日都係坐冷氣房，又唔中意啲好焗促嘅粉底咧，呢一款絕對係要去試下。第二款咧，其實對比起佢同 Make Up Forever 咧，我覺得真係不相伯仲，但係分別就在於呢款咧本身係有一個物理性防曬，同埋佢遮瑕度的確係會高啲嘅。呢個就係 Ciele 嘅 Tint and Protect Tinted Serum 啦 ，SPF 50係一個物理性防曬嚟嘅，咁但係好可惜咧，就只能夠喺美國嘅 Sephora 買佢翻嚟啦，即係集運嗰啲。咁但係呢一款咧係好用到，我原本係用1號色啦，跟住到我曬黑完之後翻嚟咧，我已經買埋佢嘅3號色。其實跟住落嚟介紹嘅產品咧，係我中意到真係每樣都可能有2-3隻色咧，就證明我真係好中意佢。同 Make Up Forever 最大嘅分別咧，就係佢遮瑕度1層咧，其實就可能係等於佢嘅我諗3層度，所以以一啲有色底霜嚟講咧，佢遮瑕度係算高，即係差唔多似一個粉底嘅。質地上咧都冇普通嘅一啲有色底霜咁薄身啦，佢會厚啲啲咧，真係似一個精華粉底多啲嘅。呢款光澤感高啲啦，同埋會有種奶油嘅感覺出咗嚟。今日我係用咗佢咧，亦都完全冇上任何粉餅啊碎粉。你見嗰個光感咧唔係好油嚟嘅，係好自然，同埋佢都 last 得唔錯嘅。夏天嘅話可能會上多層粉餅去定妝啦，但係如果冬天用咧，我覺得佢唔需要特別去定妝咧都 OK。購買佢嘅方法係有啲麻煩，咁但係你信我，你買完之後咧，真係我未聽過一個人話係唔中意呢一個即係 Tinted Serum。BB Cushion 咧，其實今年都試咗唔少嘅，有 Prada 啊、CT 啊、Dior 啦。但我嘅最愛仍然同上年一樣，都係 Make Up Forever 嗰個 Nude 嘅 Cushion 啦。咁但係嗰個我擺咗喺公司，咁所以我就 show 唔到俾大家睇啦。但係嗰個我已經係用完一個心要再回購㗎啦。呢一款我都係覺得 overall 遮瑕度有中高啦，亦都係好貼膚、唔厚妝、唔會好易甩嘅一款 Cushion 嚟嘅。又係有好多條片啊、IG 咧都有介紹過，咁所以今日就唔多講啦。去到一啲真係比較傳統少少嘅 Liquid Foundation 啦。咁首先就係呢個今年嘅新寵啊，絕對係明白佢點解咁 hit 啦喺歐美市場。呢個就係 Natasha Denona 嘅 High Glam Foundation， 佢都係一個精華粉底嚟嘅，咁所以佢嘅滋潤度啦、保濕度係非常之足夠。開頭試佢嘅時候，其實都係一啲比較熱啊、潮濕嘅天氣，但係我發現佢真係 last 得好耐，佢係 last 到超過10個鐘嘅。妝效係偏光澤，但係唔會油膩感好重。試粉底都試咗好多款啦，都好難揾到一款係高遮瑕度得嚟咧，又有呢個滋潤度，又有持久度。夏天用嘅份量咧，我會少啲嘅，因為我覺得始終都係精華類型嘅粉底咧，如果搽得太厚嘅話咧，就有啲焗啦。佢神奇在於佢薄薄地一層咧，其實都遮到唔少嘅瑕疵，你唔需要冚2層咧，先去做到嗰個好 full 嘅 coverage。呢一款咧就真係我覺得一年四季咧係可以用到嘅粉底啦。總之個妝感咧就係出嚟好靚，係越夜都係越靚嘅一款嚟。試過咁多粉底，好難揾到一款真係各方面都平衡得好好，又係可以即係4季用，因為好多粉底其實都係有分季節性去用。呢款咧，我覺得大家可以去 Sephora
Sephora 試咗色先，因為都有分好多唔同嘅 undertone 啦。最後我係買咗 N1、N2，而家咧白翻少少就可以用到 N1 嘅顏色啦。Chanel 呢一款 Ultra Tan 咧就比較係真係夏天嘅時候會用嘅粉底，而且係要好持久嘅妝，或者我要做一日 full day event 咧，我就一定會用呢一個啦。雖然佢都係偏 matte 身嘅一個粉底啦，但係呢一款咧絕對係一個越夜越靚嘅粉底，加上你塊面出咗油之後咧，佢就會融合得更加好。不過真係冬天少啲用佢咯，我覺得佢個控油力都因為真係唔錯，所以我只會留翻喺夏天用佢啦。兩款對我嚟講就係啲重要場合，一定要個底妝 last 得好耐嘅話咧，我就會動用到呢兩款粉底啦。呢款粉底咧，其實我前幾年都有用過，我亦都聽過一啲乾性皮膚咧喺夏天用佢都中意。就算佢有個控油力啦，但係佢都唔會真係斜乾晒你皮膚嘅水分。最後一款咧就係都係今年發掘嘅 Clé de Peau Foundation 啦。呢一款粉底係非常非常之貴，係我擁有咁多嘅化妝品入面咧，佢係最貴嘅一樣嘢啦。呢個喺香港買應該要2000零蚊啦，喺日本買咧退埋稅就應該會平啲。其實我本身係試咗個好細嘅 sample size 之後，我覺得好靚個妝效，所以我就決定把心一橫去日本咧就買埋佢翻嚟啦。佢都係一個精華少少嘅粉底啦，由養膚成分，任何皮膚嘅膚況去用呢一款粉底嘅時候咧，都係非常非常之貼面。講緊係可能有生暗瘡嘅，可能塊面有啲粒粒突突，或者係好似想爆暗瘡啊、好鞋啊，或者好乾燥啊，咩情況去用呢？嗰個底妝都係會好貼好貼。其實有好多人咧都係話佢貴，但係佢真係值得嘅。尤其是如果你係真係啲成熟嘅肌膚，揾好多粉底都覺得好似好易甩妝啊，或者係唔貼嘅話咧，一定要試下佢。甚至你嘅護膚打底咧，其實都唔需要做得好滋潤，即係好簡單嘅一啲保濕，再 on top 搽佢咧，佢係好快就會同你個皮膚融合啦，出嚟嗰個光澤感係好低調。佢冇我今日搽呢個 Ciel 嘅咁勁啦，或者係 Natasha Denona 嗰種咧比較光澤感出嘅，佢咧係好微嘅啫，感覺上就係你本身皮膚已經好好由底散發出嚟嗰種好似天生好皮膚咁，絕對唔似係有搽粉。但係對於我呢個咩混合性皮膚嘅人咧，我夏天就好少用佢啦，比較多係用呢一款多啲。但我已經買咗佢差唔多1年啦，我諗我要真係快啲用咗佢。如果唔係呢2000幾蚊又過期，因為粉底我盡量唔會 keep 多過2年嘅，咁所以呢個其實開封咧都已經開咗1年，我要盡快用咗佢啦。繼續係底妝就係遮瑕膏啦。今年呢，我係重回呢個 Hourglass 嘅懷抱。點解我有咁多支呢？我有一支 full size 嘅，你睇我已經用咗好多啦呢一款。呢兩支係迷你版。點解我有成3？其實好似仲有第4支嘅。點解咁多支呢？呢一支係2025年嘅5月買嘅。我而家差唔多所有化妝品都寫晒日期。at least 知道佢就嚟過期。今年佢 extend 咗個 shade range 啦。呢一款係新色嚟嘅1.45，好似係買咗迷你 size 先嘅，用再用到 full size， 再用到去9月。好啦，我去完土耳其曬黑咗幾度，咁跟住呢，我就買咗呢兩支係深色好多，全面我而家就用緊1.8，咁但係額頭唔知點解硬係真係黑過我成塊面啦，跟住就買埋3點幾嘅呢一個 Cedar， 手頭上3隻色啦，1.45，其實佢呢個呢係偏粉白嘅，我覺得係我真係最白嘅時候最 match 我全面嘅顏色啦，中間呢個呢係會黃少少，即係曬黑咗之後而家主要用嘅色，同埋額頭最黑嘅位呢，我就會用呢個色啦。有睇開我啲片啊，或者以前嘅片都知我真係好中意呢款遮瑕膏咧。佢個 coverage 實在太好太高啦。如果你係用開呢一啲 skin tan，但係又好似我咁，有好多暗瘡印啊、雀斑咧，呢啲一定遮唔晒噶嘛。跟住就可以用呢一款遮瑕膏咧，真係點嘅啫。你唔需要成劈咁樣搽落去，保濕型少少嘅遮瑕膏，譬如我陣間講嘅呢啲，你可以成劈咁樣搽上去。咁但係呢啲咧比較係遮瑕度高啦，乾身啲嘅，同埋佢係會好快 set 嘅話咧，你就可以一點幾點去你最有問題嘅位，然後最重要咧，你就係等佢 set 咗先，唔好即刻 blend。我平時嘅做法咧就係點完之後等半分鐘，我可能去上 contour 或者上胭脂先 blend 完之後翻嚟咧，嗰個遮瑕膏就會 set 咗少少咧，再用一啲鎖或者係手指 blend 開咧，佢嗰個 coverage 咧就會 keep 到咁高。如果你搽完即刻退咧，佢冇想象中嗰個 coverage 咁高嘅，咁所以呢個係我用咗咁多年呢個遮瑕膏嘅竅門。佢哋一支迷你 size 都可以用好耐，咁但係唯一一個覺得唔好嘅就係佢哋嘅包裝，不論係 full size 同 mini size 咧，用得太多次咧，佢呢啲位咧就會好污糟，所以定期我都要即係抹下去啦，同埋有少少漏嘅情況。但係有啲人咧都會話用佢覺得好乾好棘粉，咁可能有機會膚質唔同啦。我覺得個份量都好重要，真係唔好用太多，佢少少就已經好足夠㗎啦。咁如果係中意一啲保濕滋潤型嘅遮瑕膏咧，我就會介紹 Tarte 28嘅呢一款。最開頭咧就買 BU 呢個顏色啦，曬黑咗就買咗 DLTA 呢一隻嘅。咁
咁所以而家我就會有時 mix 埋佢一齊用，但係我覺得我個顏色我都開始可以用翻最淺嘅 BU 噶啦，但係都係額頭用黑少少咯。同頭先 Hourglass 好唔同，呢款係真係滋潤保濕啲嘅，你係可以大範圍當佢好似粉底咁用都 OK。之前我有講過一啲一支走天涯嘅遮瑕膏，譬如Dior 啊、Natasha Denona 等等啦。咁呢款呢，又係有少少似，因為佢本身個保濕度都好足夠啊，即係好滋潤咧。如果你話 Hourglass，我就唔覺得佢可以一支走天涯啦，因為我覺得佢冬天如果你要全面用遮瑕膏咧，佢係唔得。但係呢一款咧，我覺得佢夏天冬天咧都會用到咯。即係如果係夏天，我就會 set 多少少碎粉喺眼底啦。同 Kosas 呢一支咧，佢有啲似，但 Kosas 咧，我覺得有時係睇我膚況，膚質唔係咁好，可以用佢咧係會棘嘅。同埋我唔知點解，我買過起碼2次，你睇下佢個頭係爆咗噶。但係其實我都唔係好粗魯啫，我唔知係咪跌過定我扭得太大力，跟住呢個睇已經裂晒咯，我唔知咩事。同埋一個問題咧，就係唔知點解佢好難聞，佢嗰個難聞程度係好似搽啲好化學嘅嘢上面。其實呢支我好肯定我唔係買咗好耐，因為佢係一個深色嚟嘅2.3，應該係我去完土耳其翻嚟買，我想買隻近我自己識嘅遮瑕膏，所以我好肯定係可能9月尾10月買，即係而家只不過用咗2個月，但係佢就係有嗰陣味，或者係佢因為個蓋爆咗咧而已經影響咗入面嘅 product。總之我就係覺得佢嘅保鮮期就係得個零2個月，唔知點解會咁樣，咁所以咧我係會推介呢一個多啲。咁我而家用佢嘅方法咧，主要都係搽眼底啦，或者 overall。如果嗰日我係直頭 skin tan 都唔想搽，我淨係想搽遮瑕膏碎粉嗰種感覺咧，我就會搽佢啦。咁跟住如果一啲好勁嘅暗瘡人咧，就會加少少 Hourglass 嘅。淨係底妝我都講咗咁耐，因為喺化妝品咁多個 category 入面，我自己最中意係粉底、遮瑕膏同胭脂，咁所以喺呢啲部分呢，我係會長氣少少，真係好想講點解我咁中意佢啦。到底妝最後一樣就係定妝產品啦，一個粉餅一個碎粉 Clé de Peau 嘅呢個碎粉，今年呢係reformulate， 我覺得使用上呢，其實好似分別唔係好大，但我覺得佢冇以前咁乾係真嘅，我覺得佢係更加保濕啦，都係4季用到啦，咁同埋佢而家加咗個蓋喺上面。咁樣撳住啲粉啦，1號色嘅呢個粉係透明嘅，佢真係好幼細嘅粉質啦，好似煙一樣。但係呢個蓋你一定要揾啱嗰個位先可以，即係完全閂埋佢啦。咁所以如果你係朝頭早好趕時間，我試過咧，我就係狂揾嗰個位啦，或者係我就會求其咁樣塞埋佢啦。連埋嘅粉撲都係好好用嘅。如果計粉餅嘅話呢，就係 Hourglass 呢一盒啦。其實我上年買佢2024年嘅5月，佢都到期㗎啦，同埋我都已經將佢 heat pan 咗，有少少難去再攞粉啦。咁所以我應該準備新一年買個盒身，同埋之前買嘅係 Translucent Light 呢隻色，我可能會買一個有顏色嘅去試下。佢本身係有附屬一個粉撲，但我麻麻地中意啦。我通常就係用呢一種嘅粉撲，呢個係 Huda Beauty 嘅。咁我就會咁樣染啲粉啦，喺手度按走啲多餘嘅，然之後咧就係咁樣按壓呢啲位。咁就幫你 set 好咗，譬如眼底啊，最常用佢會可能喺額頭呢啲啦，我最易出油嘅位，咁會即刻 matte 咗好多，同埋係 blur 咗嘅。呢一款我真係好中意，同埋佢唔係好乾啊，都係1年4季都用到嘅一款粉餅。終於講完底妝，就到我好中意嘅胭脂類別。首先就係我喺今年嘅購物片度都講咗好多次嘅 Rhode 嘅胭脂佢哋嘅 Pocket Blush。我發現我真係每中意一個 product， 我真係好中意佢嘅話，我就可以買好多隻色，甚至可能準備包色咁誇張。我最中意亦都係我覺得1年4季我都好用到嘅顏色呢，就係 Piggy。咁佢呢就係一個好淺色嘅一個 baby pink， 即係如果你膚色深少少咧，其實唔係好用到佢。但係佢嘅粉紅色呢，就係有唔同嘅 undertone 啦同深淺度。如果你皮膚係深我少少，或者你中意啲 warm tone 嘅胭脂咧，就可以揀 sprinkle 啦同埋 tan line。因為佢唔係真係好 cool 或者好 warm， 佢係好喺中間咧。其實好多人都應該會用到呢一隻。搽多少少先。我今日就係好似用咗佢，因為我今日唔係好特別想搽到好粉紅嘅感覺，咁所以我就用咗呢一隻。佢嗰個粉係 neutral， 但係少少 warm tone 啦。跟住呢3隻咧就係深色。或者係 bright 啲嘅算，呢一款 Juice Box 唔好睇佢咁嘅樣，其實佢 blend 開咧係會淺啲嘅，同埋佢真係一下咧就已經係好顯色噶啦。呢隻其實我都好中意，但係我覺得真係未必個個會中意呢啲咁鮮色嘅粉紅。但係如果你係一啲 cool tone，如果你係夏季型嘅人咧，呢一隻色係會好靚好靚。呢兩隻深色就好秋冬天限定嘅顏色。講咗呢一隻咧，都係佢哋比較新嘅顏色，叫做 Plum 嘅黑加侖紫嘅顏色啦。
好啱秋冬天呢個超級靚而家去用嘅話。最後一隻呢，其實我都唔明點解我買咗，但係因為個個都話呢個係好百搭，就係佢哋鼎鼎大名嘅 Toasted Teddy， 佢係一個深啡色嚟嘅。blend 開咧就冇咁誇張嘅，但係其實喺我嚟講咧，我覺得係真係唔係好襯我膚色，佢真係好磚紅嘅顏色。咁呢個咁多隻色，我最推介 Piggy 同 Juice Box 好啱酷 tone 嘅人啦 ，Sprinkle 啦 ，Tan Line 其實好多人都應該會carry 到嘅。中意到買咗6款顏色咧，佢哋上妝嘅方法係可以去 apply 嘅，整2個圈上去，跟住用手指或者係用掃 blend 咧就 OK 噶啦。如果你有睇 Hailey Bieber 嘅一啲妝片，其實佢主要都係可能一支咧係搽晒胭脂啊、眼啊，甚至唇咧都可以，佢係一支多用途嘅一個產品，同埋佢同你嘅底妝咧都係會好用，不論你係用一啲 matte 身少少嘅粉底啊，或者係光澤型嘅粉底咧，佢同你個底妝都係好易去融合㗎。我都唔知係咩原因，因為佢嗰個 texture 咧 creamy 好 buttery 嘅感覺，好奶油嘅，所以係超級貼膚啦。但係就算佢真係咁滋潤，咁即係奶油 feel 咧，但係佢個持妝度又係非常非常之好。即係如果我搽呢一隻胭脂咧，我真係可以 last 足1日。上年嘅 favorite 片咧，其實我係介紹呢一隻 Merit 嘅胭脂膏啦。你睇我中意到又係有4隻色喺度，咁我都仲係好中意。但係呢個同 Rhode 相比咧，我係更加中意 Rhode，因為 Merit 呢一個咧有時係會推到個底妝。如果你係直接咁樣搽上，咁我用佢嘅方法就一定要用掃去上。但係 Rhode 呢一款咧唔會令到你個底妝移位啊等等啦，同埋佢嘅持久度會比 Merit 耐啲。呢款我真係好中意，呢個係用生命去推介嘅胭脂啊，係我今年最中意，或者係我發掘咗最喜愛嘅一個化妝產品。另一款都係歐美嘅胭脂產品，我上年嗰條片先話我揾唔到一啲我好中意嘅歐美胭脂，我今年就發掘咗好多啦。呢個即係 Huda Beauty 嘅呢一款液體胭脂，中意嘅話我就去買翻啲我好想用嘅色。呢隻我記得好似係舊年去買嘅，我又嗰陣時唔覺得好特別啦，直至我買咗呢個 Ube Cream， 大家可能會見到呢啲顏色覺得哇好誇張，好即係好芭比咁，但係我夏天用佢我係好中意。呢個係 Ube Cream， 呢個係 Bubble Gum， 都係一啲粉嫩嘅顏色嚟嘅，白裏透紅嘅感覺，我覺得呢一隻真係好靚好靚。佢同 Rhode 一樣咧，都係本身係顯色度好高啦，跟住持久度又係好高，佢方便啲買易啲買嘅，即係佢喺香港嘅 Sephora 就買到啦。Rhode 可能就要揾代購啊，或者自己集運翻嚟。Huda 呢一款咧都係出咗好多唔同嘅顏色，除咗呢啲比較酷 tone嘅之外，都係一啲terracotta warm 啲嘅大地色、奶茶色，甚至好勁嘅一啲磚紅嘅深色咧，佢都有出。我好中意佢包裝好細支，即係比我頭先講呢個咧，佢好粗好大嚿啦。呢個係細支好多咧，拎去旅行用或者你即係長期有一支可能擺公司用又好咧，都好方便嘅。呢個我都係好中意，都係成日都會用。今年內用得最多嘅胭脂就係呢隻同 Rhode。下一個部分到我自己唔係好特別鑽研嘅就係眼妝嘅部分啦。眼影唔係我好中意買去或者試嘅嘢咧，但係今年咧我就係試咗呢一個 Natasha Denona 嘅眼影盤。呢個係上年買落嘅一個5色 mini 版，佢哋嘅粉紅色啦，我就好中意。其實我都 keep 住用佢同另外一隻即係 neutral 少少嗰隻顏色嘅，同埋佢好細盒，好方便啦。直至今年唔知 Sephora sale 邊一次咧，我終於下定決心去買咗呢盒I Need a Nude 嘅眼影盤啦。呢個真係你需要嘅大地色系都會喺度，同埋一啲好靚嘅閃粉，你要嘅一啲深啡色啊、過渡色啦，呢啲中間嘅或者係一啲 shimmer 閃粉 glitter， 佢都好齊。買咗呢盒之後，我真係覺得我唔需要再買任何嘅大地色系眼影盤。我再見到啲新嘅 launch， 我完全係冇嗰種想試嘅念頭，因為我覺得呢一盒真係好夠我去用，同埋我真係覺得點解我咁遲先買？如果你係中意大地色系眼影嘅話，我覺得真係呢一盒就搞掂啦。隨手試幾隻色俾大家睇啦。呢度有啲閃粉嘅，跟住呢度有啲 matte 身嘅，靚啊！中間呢一個金色就係呢隻，佢係成盒入面最 metallic 嘅一隻。即係金色 bronze 嘅顏色啦，佢都有一啲閃粉咧，都係做得好好。歐美品牌尤其是佢呢個牌子嘅眼影，絕對同日系韓系你冇得 compare，因為佢哋個即係賣點都唔同。佢哋呢一系列嘅眼影就係顯色度高、持久度高，同埋嗰個閃係實色好多嘅。日系韓系咧就係追求嗰種透明感，同埋即係日常少少嘅妝效。尤其是韓系眼影，佢哋都係清透啲、日常啲咧。佢冇譬如呢一啲咧，佢嗰個深淺度做得咁明顯啊。日系嘅眼影咧，我都
好耐冇買啦，因為我係即係內雙眼皮，所以珠光會顯得更加浮腫。咁而家自己化妝嘅話咧，就係用一隻 matte 身打底，再加啲好勁嘅閃片喺上面咧，就搞掂個眼妝。所以如果未試 Natasha Denona 嘅眼影，建議你去試一盒，唔需要買到咁大嘅話，或者試下呢啲佢哋迷你 size 嘅5隻顏色咧，都可以做到一個好好嘅 eye look 噶啦。跟住就係呢個面膠睫毛係 Lune 嘅呢一個牌子，其實係一位朋友嘅自己品牌啦，咁都出咗好多款，但我自己最中意咧就係 Iconic 呢一款啦。佢就係我今日啦，或者係基本上我成日用嘅款式嚟嘅。佢嘅長度濃密度咧，都係我覺得放大咗我隻眼。呢個咧係佢再舊啲嘅包裝之法，或者你係要再濃身啲嘅、誇張啲嘅都有，或者呢個 Velvet 好似都係新出。其實中間我都有試啲台灣啊、韓國嗰種面膠睫毛，但我發現佢哋就係好易甩，因為本身我隻眼咧係好易敏感咧，尤其是我隻右眼咧係會狂飆眼水。咁黐完呢啲面膠睫毛咧，如果佢開始流眼水咧，有啲品牌咧佢係會開始甩啦，黐唔翻上去。但係呢一款咧，我真係黐足1日10個鐘咧，佢都唔會甩。同埋你卸嘅時候，你都 feel 到佢仲係有嗰個黏力喺度。佢真係 stay 得好好。佢比起我上年我有介紹過一款淘寶嘅面膠睫毛啦，嗰款我都仲中意嘅，同埋佢嗰個款式會再自然啲。咁但係嗰個嘅 staying power 一定冇佢咁好咯。咁所以如果你要揾一啲持久力超高、有黐力嘅話咧，不妨試下呢個牌子。跟住就係唇部產品啦，講下啲持久型咧，就有 Chanel 呢款雙頭嘅，呢一隻我係有2、3隻顏色喺屋企啦，亦都係我做 event 一定會搽嘅唇膏，因為佢係完全唔會甩色，就算你 keep 住講嘢啦、飲嘢啦，我喺 event 我係每見到一個人我都要講好多嘢嘅，但係 keep 住講嘢咧佢都唔會甩。咁佢嘅用法咧，你係搽咗第一層先，之後等佢開始乾啦，佢就會形成一個好似膜咁樣咧，係 matte 身喺你個嘴上面，跟住你先再搽呢個透明嘅喺上面，咁你就會 lock 實咗嗰個顏色。雖然今年都好興一啲 tinted lip balm 啊、有色嘅潤唇膏，但係對於我嚟講咧，嗰啲產品係做嘢嘅時候咧就唔係咁好啦，即係你要 keep 住補搽啦。但係呢一隻真係你 stay 足咁多個鐘嘅，搽咗面嗰個透明啦，你睇我咁樣捽，你見我真係捽得好大力㗎啦。佢都係完全唔會甩，就算我而家用紙巾咁樣抹，佢都仲有色喺度㗎。如果你話唔需要咁持久啊，少少食色嘅就譬如 Hins 嘅呢一款唇油啦，手頭上呢2隻都係我好中意嘅，尤其是呢隻咧係比較黑加侖紫色，係呢一個 R010 Raw Cherry，我好中意呢隻色。呢個係就算我即係我覺得夏天搽我都唔會覺得好突兀啦，即係一個好鮮嘅粉紅色嚟嘅。另一款我覺得都唔錯，有好多人話係 YSL 嘅面唇油嘅平價版，就係都係韓國 Dental 呢一個牌子。YSL 嘅面唇油我都有用過，我覺得係幾似嘅其實，同埋佢上嘴係好舒服啦，唔會好乾啦，都係潤嘅，都係會食少少嘅顏色落你嘅嘴度或者你嘅皮膚度嘅。你見呢啲全部都會有少少食色嘅，所以唇油呢，我始終都係覺得韓國牌子做得幾好嘅。上年我有推介過 Amuse 嘅呢個花花嘅版本啦，咁今年最中意呢，就係呢2個牌子。如果講到一啲有色嘅潤唇產品呢，我就好中意 Summer Friday 嘅呢個 Dream Lip Oil，佢係一個類似唇蜜嘅產品啦。剛才搽緊嘅係呢個Blush Dreams， 佢一個都有少少深色嘅一個奶茶色調啦，但係記住呢啲唔係持久型嘅唇部產品啦，同埋飲水咧都一定會食落個杯度。跟住呢一隻 Pink Cloud 係一個好淡嘅粉紅色，最後呢支咧係近排買一個深色 for 冬天咧就叫做 Midnight Berry， 都係磚紅色。其實我都有買佢呢一款牙膏裝嘅，咁但係分別在於咧，呢個我覺得係實色好多，即係除咗呢個淡粉紅色啦，但係另外嗰2支你見嗰個顯色度都會高啲。另一款我又有5支喺度，就係 Rhode 嘅呢個 Peptide Lip Tint。我一攞翻呢啲 product 出嚟講，我就覺得自己都幾誇張，做乜要買5隻？咁但係唔同㗎，佢哋本身係一個透明嘅，真係潤唇嘅產品啦，跟住出咗啲有味道啦、有顏色啦。咁我手頭上呢個透明嘅咧，就係好似近排新買，哇係 caramel 嘅味，係啦。咁呢個我唔試俾大家睇啦，佢就係透明。其實我最先入手咧係呢一個 raspberry jelly， 好靚嘅黑加侖紫色，另外淺色啲嘅呢個 pink ribbon， 基本上係冇乜色啊，真係好淺嘅粉紅。粉紅色呢一支咧係一個好 nude 嘅顏色，其實呢個上嘴我覺得冇咁好睇，因為佢好似令我好病咁樣啊。最後呢個係近排買嘅，咁佢呢個包裝勁可愛，好似係因為慶祝 Hailey 嘅生日，咁就有啲特別版啦，咁同埋佢會有味道，咁呢個就會深色少少嘅一個啡色啦。呢個好香啊，都係嗰啲甜甜的嘅味道，我好中意啲唇部產品有味嘅，即係有少少 artificial 嘅，但係我就好中意呢啲香味咯。呢個就係 Toast 嗰個上嘴效果，都係好 bling bling
滋潤嘅一款。我發現 Rogue 嘅產品嘅評價咧都係非常之兩極，有一半咧就真係覺得佢好好用啦，係 Best Product of the Year 咁樣，有另一半就覺得佢值呢個價咩，或者佢值呢一個討論度咩。而我就係前排我就係覺得我試咗佢兩款嘅 makeup product 我都好中意，但係佢 skincare 我都試過啲迷你 size 嗰啲 glazing milk， 我就覺得就係普通咯咁樣。反而呢個紅胭脂我就真係好中意，即係我知道佢唔會 stay 好耐嘅，上咗又好舒服，即係有好多嗰啲 lip butter、lip balm 啊，即係啲油色嘅嘢咧，就上咗會有嗰種黏立感，即係就算你抿咗你都 feel 到佢黏住你，但係佢呢一種就冇，我覺得係好舒服啦，好中意嘅。如果唔係我都唔會買咗5支。我真係好長氣，我希望呢條片唔好有30分鐘。我過往幾條片我都已經30分鐘，我唔想呢個年度最愛又變咗咁長片。最後我就要講化妝掃。今年呢，我好中意嘅2個化妝掃牌子，第一就係 Hourglass 啦，一定要講佢咧。自從我買咗好似係佢哋嘅遮瑕掃之後呢，我就愛上咗佢哋嘅呢個。我有2支啦，呢個遮瑕掃去 pair with 佢嘅呢個 Vanish 遮瑕膏係絕配。咁呢個之前好似講過啦，唔多講啦。同埋呢個胭脂掃非常中意，佢係同我差唔多每一個液體啊膏狀胭脂都係好夾嘅。咁但係有啲人唔中意用佢咧，因為覺得佢有掃痕。因為佢呢一隻掃咧係你見個毛髮咧係即係叉得好開啦，同埋硬身啲嘅。咁但係呢一種效果咧就係你咁樣染咗好多顏色，你咧咁樣上咧就可以將個顏色咧 blend 得鬆散好多咧，唔會係好實色。用過咁多支真係 for 液體胭脂嘅掃，我覺得呢支我係最中意。如果喺咁多支入面咧，其實我覺得最推介係呢一隻，因為佢雙頭呢個可以用嚟局部定妝，呢個可以大範圍去定妝。如果你想個妝嗰日係全 matte 嘅，咁你就大範圍咁樣掃啦。同埋佢真係好軟熟，即係佢上面係完全唔吉面啦，係好舒服㗎，因為佢係纖維毛嚟嘅。咁 Hourglass 都係 vegan 啦 cruelty free 嘅一個品牌。甚至有時咧，你會見我其實呢一支掃好粗，點解咧？我有時會用大嘅呢一邊咧，我嚟上bronzer 嘅，即係直接咁樣染，因為佢個掃個範圍夠大，你就好容易可以放啲顏色上面咧，2-3下就已經掃好咗你嗰個古銅粉啊或者陰影粉。如果你懶嘅，你更加可以用呢個去上你嘅胭脂都可以。即係咁樣。咁最後呢個粉底掃呢個我真係好中意。我今日都好似係用咗佢嚟上粉底啦。佢同我啲 skin tint 啊、liquid foundation 全部都好 match 好夾。每次上妝咧都係覺得係一種享受，因為佢真係好滑啦，好似好誇張咁。但係一支好嘅粉底掃係唔 suppose 夾面，唔 suppose 有掃痕。咁呢個完全係做到啦。我都洗咗好多次，完全冇嗰啲甩毛啊嘅問題出現啦，同埋都 keep 住個型都係掃毛好密嘅一個斜角掃。下一個 brand 就係 BK Beauty 佢哋嘅呢個101同109啊。101咧係佢哋嘅粉底掃啦，基本上買咗佢之後真係成日用啦，急不及待用完1-2次之後洗完之後想快啲再用佢。佢嘅切面係大過 Hourglass 呢支好多嘅。咁所以上粉底嘅時候咧係會再快啲，真係搽2下你已經 blend 好晒。我甚至想係買多支去即係替換啦。細支啲嘅呢個109咧，我係會用佢嚟上陰影呢個部分嘅，都係有衝動想買多支咧，愛嚟上可能大範圍少少嘅遮瑕膏或者胭脂咧，其實都好 fit 嘅。你見呢一個位咧喺眼底都 fit 啦，搽胭脂呢個位都啱用。BK Beauty 咧係一個歐美嘅creator 創作嘅一個品牌嚟嘅，佢成條 line 都有好多唔同嘅化妝掃，都係啲纖維毛啦，又係上面又係超級滑，好似 Hourglass 咁滑。大家可以喺 Amazon 嗰度買佢翻嚟啦。呢2支都真係好推介。如果係呢一支同頭先 Hourglass 咧，我可能會推介呢個多啲。我知道每個人上粉底嘅 preference 都唔同，有啲係中意精準啲嘅，可能就係 Hourglass 呢支。如果你中意方便快捷嘅，就係呢一支。最後一樣嘢就係呢個 Makeup by Mario 嘅雙頭掃。呢個我真係覺得，如果你只能夠有一支即係液體胭脂或者 bronzer 嘅掃咧，買佢就啱啦，因為佢一邊係大頭啲嘅，一邊係細頭啲。其實佢甚至係可以用嚟上粉底，真係一支走天涯。尤其是去旅行咧，我係必定會帶呢支掃嘅。你可以係先用呢一支掃咧上完你嘅粉底啊、遮瑕膏啦，再用你嘅液體胭脂啊或者係 bronzer 都得。個掃毛咧都係好滑身，係好貼面舒服嘅一種。我都有買佢其他嘅掃嘅，即係譬如呢隻 for contour 啦或者係眼影掃，但係我就覺得始終都冇佢呢一個咁多用途多功能性。呢個有興趣可以喺佢官網買啦，會 ship 過嚟香港，但係個運費就會貴啲啲咁樣。以上就係我2025年最中意嘅化妝品啦，希望大家中意今次嘅分享。我講咗好多產品，以往我都好似會 downsize 少少我嘅 product list 嘅，但係今年真係發掘咗好多好物，好想一次過同大家分享晒。咁有興趣嘅話咧，都可以睇翻我之前嘅 haul 片或者係 favorites 片啦。睇晒嘅就俾個粉紅色心心我啦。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拜拜。